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咁啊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最近咧，即係我踩板嘅習慣咧，就有少少改動啦。我就由呢個149啦，就轉到上去169嘅。即係講翻人話嘅咧，就係我本來踩開呢個8.5嘅，咁我而家咧就換塊大啲嘅板啦，踩到9.12咁啊，甚至9.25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咧我即係練出啊嘛，即係如果你睇翻一般嘅滑板嘅 size guide 咧，成人嘅板咧基本上7.5以上咧都可以㗎啦。咁我喺未買我第一塊板之前，我當然有睇過呢啲啊，我諗7.5以上都得㗎啦。即係揀一塊即係自己中意嘅就得啦。結果咧，我第一塊咧係呢個Almost Skateboard 啦。Max Durance 貓貓板我第一塊板啦。呢塊係8.25啊，即係8又4分一嚟嘅。後尾我踩下就真係開始踩呢個即係Lanyards ATV 系列啦。貓貓板咁佢Classic Acid Wash 8.5嘅，所以咧我就轉咗踩8.5嘅。其實8.5啱唔啱我咧？絕對唔可以話唔啱啊，因為話晒我踩咗咁耐都可以接受到嘅。但係即係點解踩下8.5又要轉啊？咁圓胸係咩啊？圓胸咧亦都係 Lanyards 嘅，亦都係 ATV 嚟㗎。就係因為呢塊10寸嘅 Stone God Smile。Stone God Smile 有咩問題啊？就係我踩咗上去咧，我覺得穩定好多。嗰個操控性咧亦都比較好。我踩板嘅習慣比較奇怪嘅，即係大部分嘅人會即係玩 tricks 嘅多啊。但係咧其實咧我係攞嚟 commuting 嘅多嘅。9 crew 一出即係90%嘅時間咧我係攞嚟做 cruising 嘅。1成嘅時間咧先係攞嚟做 tricks 嘅。其實即係大家見到我影嗰啲做 tricks 嗰啲咩咧，其實咧只係好一少部分嘅我即係喺板上面嘅活動嚟嘅啫。大部分時間我都喺條街嗰度碌嚟碌去翻工放工嘅啫。同埋啦，即係當我即係練 ollie 嘅時候咧，咁8.5同埋10寸，你 pop 上去落地嗰下得同唔得咧？嗰個 percentage 咧其實係相差幾遠嘅喎。窄少少啦，自然你失誤嘅情況都比較多嘅，即係你俾咗救唔翻嘅情況比較多。唔好話做 trick 嘅成功率咧，淨係你 cruising 嗰陣時個 stability 咧都差好遠啦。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你睇翻嗰塊板闊度嘅差距，再乘翻嗰個wheel base 啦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喺嗰個面積上邊咧又相差幾遠嘅。好啦，8又4分一，8.5 9.25，我對鞋咧係着緊呢個美國9號啊。其實我個人就1.7米9.5㗎，你可以話1.8米啦。其實咧都比想象中高大啊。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咧好多位咧係趌咗出嚟嘅，好濛水啊！我會話8.5咧就好少少嘅，但係咧始終咧都係唔係好夠啊。即係上到9.25啊，你會見到咧。即係如果你對比翻佢嗰啲即係塊板適唔適合你嗰啲圖咧，9.25咧就絕對比較適合我呢個鞋嘅尺寸啊。咁所以啦，我咧就上到去9.25啦。咁當然啦，上到呢個尺寸咧係有着有唔着嘅。雖然你個 stability 係增加咗，咁但係咧你塊板咧亦都係重咗喎。咁你到你開始玩 flip tricks 嗰陣時候咧，你自然咧就會比其他板就困難啲㗎啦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其實 cruising 係比較多㗎。你塊板重咗咧，反而個 momentum keep 得好啲咧，咁我踩得比較穩定啲添。咁所以咧，我踩板嘅習慣即係同其他人咧都幾唔同咁。所以咧，你可以即係當係一個參考咯。你要睇翻你自己嗰個習慣啊，你攞隻鞋出嚟度下，即係啱呢塊板我踩緊咩 size 啊？呢個 size 其實係唔係啱我咧？會唔會太闊啊？或者太窄，使唔使改咧？踩板淨係做 trick 嘅，踩翻7.75咧，咁我覺得咧都係無可厚非嘅，因為即係做 trick 你係要即係容易 flip 塊板越輕越好噶嘛。但係如果你係cruise 嘅多嘅話，咁你即係可以考慮翻使唔使即係增加呢個 stability 咁樣咧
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即係由呢個8.5轉咗做呢個9.25啦。咁所以咧，佢都買咗啲新玩具俾自己嘅。即係嚟緊嗰啲新 decoration 片咧，咁啊，我又會攞佢哋嚟做各式各樣嘅實驗㗎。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有翻咁上下高大嘅人咧，咁啊，自然要配翻啲大少少嘅板嘅。咁啊希望啦我轉咗9.25之後啦，即係唔使再特別轉啦，因為咧始終咧你買多啲新嘢咧，你都個負累亦都大啲嘅負擔，付出亦都多少少嘅。當我啲 trick 做得比較好嘅時候咧，我可能會翻去8.5啦。咁啊但係如果再窄啲嘅咧，咁啊應該冇乜可能㗎。好，就係咁多。咁啊下次咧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